唉，天氣又熱又焗，冇胃口食飯，最怕啲肥肥膩膩嘅肉，有冇好介紹啊？我休閒小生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野味夾醒胃嘅粉絲蝦煲，包你胃口大開，2碗白飯啊，走唔甩咯！要做一條視頻出嚟啊，一啲都唔容易㗎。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，記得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仲有撳埋個鐘仔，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，就會即時通知大家㗎啦。嗱，我呢度呢就預備咗有2紮嘅粉絲，咁而家先用清水浸泡佢20分鐘先啦。然後再預備一煲嘅熱水，水大滾，加入粉絲，飛水大概30秒就得㗎啦。咁最後將粉絲瀝乾水之後呢，就可以備用㗎啦。到調校個粉絲醬汁啦，先加入100毫升清雞湯，大概1茶匙蠔油，1/2茶匙老抽，咁可以令到粉絲帶金黃色，賣相醒神好多㗎。半茶匙糖，1/4茶匙鹽，跟住攪勻佢啦。最後將個醬汁混和落啲粉絲度，然後浸泡10分鐘，咁可以令到粉絲更加入味㗎。嗱，咁10分鐘之後呢，將粉絲嘅醬汁完全隔走，咁所有處理粉絲嘅工序就搞掂晒㗎啦。到處理蝦啦，嗱，我今次呢就預備咗大概有150克嘅海蝦，差唔多有4兩重㗎啦。先將蝦頭嘅蝦槍同埋蝦腳剪走啦，然後再將蝦背剪開。若果有黑色腸就搣走佢啦。沖洗乾淨之後，將水分完全吸乾，然後撲上1茶匙嘅生粉，跟住撈撈佢。咁啲蝦嘅處理工序就搞掂晒，可以備用㗎啦。嗱，咁最後再預備適量嘅薑片、乾葱頭同埋葱段。咁所有嘅材料就預備好晒，可以開始炮製呢味餸㗎啦。開大火，加入1湯匙油，加入早前預備好嘅料頭，轉中大火，慢慢將料頭炒香佢啦。加入蝦，每邊煎封大概30秒。灒1湯匙紹興酒，加入100毫升清雞湯，大概1湯匙蠔油，半茶匙糖，1/4茶匙鹽，繼續保持中大火。慢慢將蝦嘅鮮味煮落個湯汁度啦。大概2分鐘之後，加入粉絲，繼續保持兜炒，直至所有嘅湯汁收乾為止。落青葱，我呢度全程用中大火，大概炒咗5分鐘，俾大家參考。好啦，最後將煮好嘅粉絲蝦上砂鍋。先加入適量嘅葱白墊鍋底，嗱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將砂鍋加熱，最後喺砂鍋蓋灒1圈嘅紹興酒啦。哇！而家已經聞到香味啦。哇！一個熱辣辣、香噴噴嘅砂鍋粉絲蝦煲就搞掂啦。大家中唔中意呢？望下個錶，又係放工時間啦噃。若果冇約人嘅話，不如返屋企食飯啦，因為屋企有牽掛住你嘅人，例如父母或者係身邊嘅伴侶，有你一齊食飯啊，佢哋會開心好多嘅。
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。可以嘅話，請支持下片尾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